大家好，我叫向月玲，我今年6歲。今日我同大家講嘅成語故事叫做打草驚蛇。有一日喺森林裏面，有個哥哥發現咗一條蛇，佢就同佢細佬講啦：你安靜啲啊，等我捉咗條蛇先。然後個弟弟就用支棍打，好大聲咁打。個哥哥就話啦：細佬，唔好咁大聲啊，你會嚇走咗條蛇㗎，我哋就捉唔到㗎啦。哇！出事啦！條蛇真係嚇驚咗啊！佢就匿咗落去個樹底度。最後佢哋就乜都捉唔到啦。哥哥就話啦：你望下，你太大聲啦！最後條蛇都走咗啦。細佬就話啦：對唔住啊，我下次唔再咁做啦。打草驚蛇係用嚟形容做事唔夠小心，提早驚動對